喂，喂，係你好啊，買嘢定係講故事啊？姨，喂，做咩姨？小賢姐姐，小賢姐好啊，呢個姐，重組好啊，做咩姨？我成日睇你個故事咯，我而家見到你哋特別對啲老人家特別好，所以我今日都有啲嘢想同你講一下，屋企有啲事情咩事啊？想同你講一下。係咁啊，我真係而家我而家都係60零歲啦，都係老人啦。我聽你把聲音就知啦。而家我三個仔女而家上咗車啦，小燕子。吓？都大咗啦，真係，呢一世真係好難，真係嫁咗一個冇用嘅老公咯。哦，點冇用法啊？之前我哋嗰陣時80幾年結婚，嗰陣時我啲家公家婆都唔喺嗰度啦，嗰陣時佢就出邊出嚟打工，佢每次出嚟打工都係冇車費翻去嘅。冇車俾翻去嘅，係啊，咁嗰時我有3個小朋友啦，咁我喺屋企，後嚟咁我就同佢哋一齊出咗嚟，佢真係又冇咩，即係冇咩手藝啊，冇咩頭腦咯，即係乜嘢都做唔到，後嚟我就去打咗2年工，咁我嗰陣時都係幾辛苦，嗰個年代嚇，真係好窮嗬。後嚟即係話有時話叫佢擺下地攤啊，咁佢去賣啲水果，擺下地攤，嗰啲嘢都賣唔出去，即係賣到爛都買唔到，賣唔出去。咁後嚟又有幾個小朋友咁，聘我一個人嚟養。後嚟我就嗰陣時就做個小賣部，做個小賣部，佢又係幫唔到，即係佢又冇一樣手藝咯，又係嗰陣時都係父母包辦嘅，80幾年嘛。即係父母包辦嘅，即係話嗰陣時真係好似咁你想表達啲乜鬼啊姨？即係啲嘢好，我真係同你講下，即係話依家真係同你傾下。傾啦，咩事？你傾你個老公係咪？係啊，即係話我呢，即係咁樣。而家咧，即係後嚟我3個仔女就係講我做個小賣部，咁佢又幫唔到我就。佢即係去出去打工，又係搵唔到工做，做生意又係做唔到。咁你想講你個老公做乜鬼？咁就成日同佢嘈交啊，成日即係咁多年嚟，成日即係同佢嘈交，咩嘢都幫唔到，成日同佢嘈，佢就話我喺咁多人面前啊，即係敗佢，係啊，話敗佢咯，侮辱佢咯，咁樣。咁我覺得我自己一個女人係嘛，都想有個依靠。咁你後尾唔改嫁咗啊？冇啊，咁有3個嗱，我哋廣東人，我都係廣東茂名嘅。咁你知道我哋呢啲係嘛？嗰啲年代邊度會好似而家咁樣啊？唔中意又話去搵第2個，而家咁你到底想點啊姨？你話俾我知，你快啲講你嘅心事。你係咪識咗個男朋友？冇，即係話而家咧，即係依家唔係話有男朋友，即係話而家。即係而家啲仔女而家又大個咗啦，即係以前一直即係3個仔女都係我一直基本上個頭家，即係咁多年嚟咁辛苦，基本上佢即係幫唔到乜嘢咁樣。幫唔到嘅冇辦法噶，你60幾歲啦，姨你仲想點啊？即係而家就係啲仔女大啦，嗰個小賣部而家即係嗰啲做生意越嚟越難啦嘛，仔女又大個啦，而家我就大個啲仔女又成咗家啦，而家真係我就同你有咩心事，不如你講埋俾我知，你有咩心事啊姨？即係同佢哋即係而家我真係覺得我而家啲仔女大個啦，又全部都成咗家啦，而家我到底我都啲仔女都成咗家啦，成咗家啦，而家啲即係話我到底我都唔知邊個家係我嘅，點解咁講咧？你講下。依家我就同個細仔住，但係嗰個細新抱咧就係佢係獨生子女嚟嘅，咁點啊？佢啲性格好唔好？我真係而家跟個細仔住嘛，我老公就同個大仔住嘛，咁佢啲即係我又好似有啲睇唔慣咯，佢係獨生仔女嚟嘅應該咯，即係佢以前可能佢哋屋企嬌生慣養咯，咁佢而家有上班，同個仔結咗婚3年，即係佢而家又去上班，上去班翻嚟，咁我就即係做家務嘅，乜嘢都係我做。
所有乜嘢都係我做咯，佢一翻嚟就玩手機咯，打遊戲嗰啲咯，咁我好似食咗飯咧，嗰啲碗抌喺嗰度，從嚟都唔會話洗碗家務啊，所有咩都冇做咯，但係一翻嚟好似我覺得睇到有啲唔慣咁樣咯，睇到有啲唔慣佢食個碗，佢唔夠膽話點樣叫我去洗，叫我仔同佢洗，咁我睇到咁你個仔願意咪得咯，阿姨。我睇佢唔慣啦，睇佢唔慣，佢，我就講咗佢，我話雖然我話你係以前你屋企條件好啊，點樣你父母點樣，你點樣任性，但係你而家都係嘛，都係人哋個老婆啦，都係咩啦，我就講咗幾句啦，我話都好似都唔可以咁樣啦，係咪個碗自己食個碗都唔使似咩啫？咁佢就而家就同我嘈咯，嘈我就而家話唔要我喺嗰度住咯，就係結咗婚2-3年啦。2-3年都話唔止話係即係話，唔係話講懶啊嗰啲乜嘢，咁佢2-3年又冇小朋友喎，冇小朋友我話叫佢去醫院睇下係咩問題，咁佢就話順其自然咯。咁順其自然咪順其自然咯，結咗婚先3年。咁後嚟我就去佢哋去搞衛生嘛，搞衛生去佢房間嘛，咁佢房間嗰度擺咗好多嗰啲避孕套咯。嗰啲避孕套我就問，我話點解你哋都係結咗婚啦，都係夫妻啦，點解仲要用嗰啲避孕套啊？我話你一直都係咁樣我，我話點解3年啦，點解仲要用避孕套啊？點解仲唔要小朋友啊？佢就話我多事咯。咁你真係多事嘅係咪？咁結咗婚啦，咁我肯定都要想抱孫噶嘛，係咪啊？都3年啦，都唔係話。咁有啲嘢唔能夠強求噶嘛，你走去抄人哋啲嘢做乜嘢呢？咁我唔係話抄嘛，咁我睇到佢擺喺嗰度，即係佢自己嗰啲房間啊，乜嘢都唔整，乜嘢都係我同佢執拾。你可以唔執噶嘛，阿姨啊，年輕嘅嘢你理得佢就好似狗竇咁樣啊，你過得到嘅佢都過唔到嘅，佢自己識得執噶啦，姨。咁我冇嘢做，我都係幫屋企搞到乾乾淨淨係咪？乜嘢都做，咁我就問下佢啊嘛，問下佢點解唔要小朋友嘛？佢就話我多事，而家就話同我嘈咗，話唔要同我一齊住咯，趕我走咯。咁我走，咁我個仔即係一路同我仔嗰啲感情一手湊嚟嘛，都有感情嘅。我仔都比較孝順嘅。咁點啊？咁你走咗定係冇走啊？我仔就話叫我翻鄉下住一段時間咯。咁你而家咪喺鄉下？唔中意。我翻咗去，後嚟我就去咗我女。我仲有個女嘛，就去咗我女嗰度住。我女而家都係準備生第2胎啦。而家都有6個月嘅身紀啦，6個月。咁點啊？姨？咁我個仔我個女佢而家又仲係要上班，同我個女婿而家都仲係上緊班。我又係好似喺我細仔嗰度一直咩同佢做家務啊，同佢做家務啊，同佢煮飯啊嗰啲咯，佢哋翻咗嚟就有飯食咯。咁點啊？咁你而家同個女相處得好唔好啊？我女又冇乜嘢，但係就係就係個新抱，即係個女婿啊！佢而家係嘛，個女人而家咁大住個肚，大住個肚咁，係嘛，生仔都係嘛，都係好難嘅咁。即係我個女婿而家仲要同佢搞埋呢啲嘢咯，搞埋啲嘢。即係有一次我又唔係話故意話點樣裝佢嘅，即係話我晚上去廁所嗰陣時嘛，去廁所嘅時就聽到佢哋嗰啲聲咯，好似係嘛，即係喺嗰度搞嗰啲嘢。咁佢而家都咁大個肚啦，所以點啊？所以我覺得我個女婿後嚟我就講叫我女婿即係話節制一啲咯，而家都咁大個肚係咪？後嚟個女婿佢冇點咗出聲咯，冇出聲。後嚟過咗幾日，佢又係咁樣，又聽到即係又去廁所，又聽到佢入邊咁樣搞啲嘢。後嚟我行廁所翻嚟，我就推下個門，佢冇反鎖個門，我反鎖個女婿就坐住嗰度叫我個女含咯。所以我真係，所以點啊？所以我個女婿又好嬲咯，佢就叫我滾咯，好大聲咁樣對我叫我滾咯。咁我又無意中我打開個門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佢哋就咁你無啦啦打開人哋個門做乜鬼噶？你又話而家姨？咁我個女咁大個肚啦，咁佢嗰度係嘛，個肚咁大個啦，咁到時我都驚佢係嘛，有咩事
即係養兒100歲啊，長憂99係嘛？我點知佢冇閂門啊？咁我行嗰度過，我聽到佢啲聲，咁我隨意推下門，我點知佢冇反鎖？我唔知你點講你阿姨，真係噶，我都唔知點講你，幾尷尬啊！咁你叫你女婿點啊？我女婿佢就好嬲啦，叫我滾咯，叫我滾出去。咁嗰時我又好激咯。咁你有冇走啊？咁大個肚啦，係咪先咁大個肚？點鬼知？好似係嘛？好似嗰啲咩衣冠禽獸咁大個肚，而家仲要搞埋呢啲嘢。咁我又好嬲啊，好嬲！後嚟咁佢用嘴啫，啊？佢用嘴啫，你唔管得到呢啲嘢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我睇唔慣啊嘛，睇佢唔慣啊嘛，我都係好激氣，係咪先？咁大個肚，你睇唔慣啊，因為你已經老去噶啦，姨啊。咁你而家點收科？你話啦？我又都好嬲，哎呀！我覺得真係當初真係唔應該嫁俾個女，真係好似嗰啲衣冠禽獸咁。哦，即係唔將個女嫁俾佢係咪？係啊，我而家好後悔。你仲有啲咩？佢又係趕我走咯，趕我走，我都係好激氣，我都要。後嚟我都執咗嗰啲嘢，就又去咗我去咗我個大仔嗰度。你好啊，小哦，你好啊，姐姐。阿寶啊，啊？阿寶，阿姨啊，你好阿寶。啊，阿姨啊，你都咁大個啦，係咪？你第一次俾個新抱趕走嗰陣時，點解你仲唔反省下嘅？點解俾人趕走嘅？點解去到第二個女嗰度住？咁我都冇話做錯，係咪先？佢趕走我有做錯咩？唔係，我唔話趕走你做咗阿姨。錯，點解人哋趕你走咧？你窺探人哋嘅私隱啊，阿姨啊！其實你第一個家即係個仔個家嗰陣時，你知唔知佢哋大個咗噶啦？你做阿媽嘅唔應該去管嘅。你講，你等等佢先，姐姐，我再問下佢，你而家執咗衣服去你嘅大仔嗰度係咪？係啊。咁而家點啊？而家去咗個大仔嗰度，去咗個大仔嗰度，應該有而家差唔多有一個星期。